咁美國發生咗兩件大事啦，去到而家，第一就係話捉咗馬杜羅啦，咁第二大家都知啦，就係去伊朗就將頭嗰48個哥哥拱咗去見真神阿拉啦。好啦，咁天下就大亂啦，大家覺得好似經濟大混亂咁啦，咁一眾 YouTuber 咧就跳出嚟企圖就去分析即係前塵種種啊、後事種種啊咁樣。咁但係老實講，我哋私相授受個台絕對就唔會係呢個層次嘅嘢啦。咁我反而想講下我上個星期五做咗啲咩事。咁上個星期五當然伊朗頭嗰48個哥哥尚在人間啦。咁但係我嗰秒鐘咧就叫銀行咧就係放晒我所有嘅基金，即係話放晒我自己啦，代表嘅家族啦。我全權代表嘅家族咧，所有嘅基金放晒。咁你問我係咪未卜先知咧？我當然唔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原來咧係有一啲家族嘅財富處理方法嘅。嗱，家族財富處理咧，其實同普通嘅基金投資處理咧係有啲唔同。喺一個家族裏邊咧，通常咧，如果佢仲係尚在經營唔係尚在人間尚在經營嘅家族裏邊咧，第一個 A 資產咧就係佢經營緊嘅業務。咁經營緊嘅業務其實咧，一般情況之下咧，除非嗰個地方係發生戰亂，如果唔係都冇得喐嘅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啲地產啦。咁咧或者英文叫 property 啦。咁呢啲 property 咧，其實咧因為都係咧係不動產，又係難喐嘅，所以咧係喐唔到嘅。好啦，咁去到咧，我哋講個 C 咧係乜嘢咧 ？C 就係話所有證券。咁證券咧都有啲叫快證券同慢證券㗎啦。咩叫快證券咧？你基金嗰啲咪快證券咯嚇。如果係保單嗰啲咧，其實係慢嘅證券嚟嘅。咁當然咧，市面上好少人用呢種講法。咁去到第四種咧就直接投資啦。咁其實咧你會睇到咧就係話 A 你嘅不動業務咧，其實唔係好喐得到嘅。你繼續行冇事冇幹，你開緊餐廳，你咪繼續開餐廳收錢咯。好啦，咁你嘅不動產話明叫不動產咧，梗係不動啦。咁動嚟做咩咧？除非你要好特別嘅情況要放，咁但係去到呢啲咁嘅狀態，你放嘅亦都唔係話你今日放，聽日放得走嘅。好，咁我先跳去個 D 就係你嘅直接投資。譬如你投資間公司，如果你喺一啲受到挫折嘅階段就隨便放手嘅話咧，其實咧呢間公司咧好難咧去到一個所謂嘅收成嘅境界嘅，因為譬如你準備捧佢上市，咁你都係要等幾年，或者慢嘅就會多半年，快嘅就少半年。咁呢啲都唔係值得喐嘅嘢嚟嘅。咁但係當你睇到個世界立亂無處是落土嘅時候，咁其實基金係點睇嘅咧？基金其實咧最好就係話，喂，你睇用個洲嚟睇，亞洲、歐洲、美洲。咁美洲大家都知道啦，你呢個所謂嘅 AI 股就冧，咁人間無落土啦。美洲就唔係落土啦，歐洲咁俾美國佬兜巴升，咁亞洲又好似開始越嚟越邊緣化咁。咁於是你做啲咩事最安全咧？就係話諗唔掂嘅時候，咪翻屋企等啲現金喺度咯。當然你唔係拎啲錢翻屋企啦。咁於是你咪將佢變晒現金咯。咁你咪睇定啲先咯。咁再過幾日發生咩事，睇多7日先至再投資過咯。冇人叫你日日要賺錢㗎，亦都上帝冇話俾你聽，你日日應該賺錢㗎。咁好多人咧就睇唔開呢啲嘢，咁就冇辦法咧去承受呢次呢個所謂美伊事件嘅衝擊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咧，我哋逢有新片咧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